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。咁 Elon Musk 嗰個 Grok AI 咧，我發覺佢生成嘅影片咧，講啲廣東話咧就講得越嚟越好。咁咧，Grok AI 就免費嘅，咁當然佢有個限制啦。咁嗰個實際限制好似係20條片啊，好似而家好似少咗啲添。咁呢度打 Grok AI 啦，然後可以揀呢個 Grok，亦都可以揀直接揀 Grok Imagine。咁生成一張圖片示範，撳落去。求其揀一張，就揀呢張啦。咁我預先就預備咗提示詞。咁呢度咧，你要佢講嘅嘢嘅中文字轉落呢度就可以啦。呢度括住呢度轉落去就可以啦。咁而家試一試啊，撳落去。31%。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，今日有冇去飲茶啊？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，今日有冇去飲茶啊？效果都算唔錯。而家再示範一下，用一張自己指定嘅圖片去生成呢個語音。咁用呢張卡通嘅相啦。頭先嗰個係女聲，咁睇下佢呢個識唔識得用返男聲。各位老友記，大家好，今日有冇去飲茶啊？原來佢真係識認男聲或者女聲嘅。咁再提一提啊，你呢度喺度改返你要嘅文字就得啦，用返你指定嘅圖片或者生成嘅圖片就可以啦。咁就多謝大家收睇。